Hello，赤牙，我嘅拖鞋，你點解問埋啲咁奇怪嘅問題嘅？今日點樣捱？咩手機冇下文啊？咩意思？係咪我講過我要買手機呢件事，然之後冇買？係咪呢個意思？其實我唔打算買啦，因為我覺得嘅話，就算我從依家開始存錢，存到新年個時候，我都買唔起，知道未啊？就算我依家開始存錢，存到幾時我都係買唔起。多謝農村大叔嘅關注，多謝你哋，多謝 AJ，你話我好睇，多謝話我好睇嘅男生。你嘅拖鞋好容易爛啊，都唔知道點樣買。我話畀你知啦，直接着塊磚頭喺個，直接着塊磚頭就得啦。我連獎都冇領啊，仲有咩感受啊？JAN，麻煩你送個小心心畀我啦。唉，Hello，你哋好。多謝你嘅點亮，多謝過行。愛跑步小張，養的紅頭髮估計會好睇，我唔鍾意。我唔鍾意紅色頭髮，覺得我黑色好睇嘅打個一。黑色頭髮覺得好睇嘅打個一，鍾意我染我啲黃色頭髮嘅打個二。我之前染過㗎，你哋又唔係唔知道，唔係黃色係奶茶顏色。但係我好明顯同你哋講呢件事就係、我我聽日想我聽日想食蛋糕。Hello，歡迎你哋。我聽日想食蛋糕，多謝你關注我，多謝你哋點讚我嘅朋友，非常之靚仔。所有點讚我嘅都係全部都係靚仔嚟嘅，仲有關注我啲男生，你哋係咪應該唔會取關我吧？應該唔會取關我吧？歡迎送畀我粉絲燈牌嘅男仔，你係超級靚仔嘅。感謝玲玲，謝謝。多謝你分享啊，多謝你，謝謝玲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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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謝謝。又開始啦，又開始啦，又開始啦，又開始，繼續啦！你哋呢幾個你哋呢幾個人，你咪機器人嚟㗎？你哋幾個？繼續啦！完完全全都係奇奇怪怪嘅男生嚟嘅，騎馬過海，你哋仲跟住佢講嘢啊？又開始啦，你哋！冇咁樣啊，我會偷笑㗎。你哋仲跟住佢講嘢，漂亮七啊！OK，跟住再排隊啦，你哋睇佢哋講下一句係咩？如果再咁樣評論嘅話，我肯定會將你哋幾個處置。Hello，歡迎加入你嘅朋友。Hello，歡迎執念，你哋好。好啦。Hello，迷人綠。再咁樣評論嘅話，我真係再咁樣評論，我真係鬧你哋啦。嗰個羅月味，仲有嗰個櫻花，仲有嗰個蒼末，仲有嗰個狼爪，仲有攞個 SNAKE 嘅，仲有嗰個今晚狼不狼嘅男生，你哋幾個喺度搞乜嘢啊？你哋係咪同學仔嚟㗎？仲有個博士，你咪跟住佢哋㗎，故意㗎。
Hello，但係你哋全部人又唔講嘢。你係唔係靚女？我是男生。講咩啫？冇講嘢啊！歡迎你哋。Hello，美麗人生，你哋好，歡迎你哋。講咩 Q 啊？我話畀你知，祝你哋日日開心，聽到未啊？歡迎你哋，多謝你哋關注。依家仲有冇人關注我啊？多謝。歡迎大家，多謝你哋嘅關注。咁我準備落播㗎喇，你哋都唔講嘢，搞到我越嚟越無聊。多謝關注我嘅朋友。其實你哋晚黑會唔會就係睇住抖音之後再瞓着覺㗎？會唔會啊？咁平時你哋除咗玩抖音，仲要玩乜嘢？落播之後你即係你哋唔睇直播之後，你哋就喺度做咩㗎？唔得，我唔敢睇，因為我比較驚。如果有人陪我嘅話，我就敢睇。所以你哋一定會聽歌。多謝執念嘅關注。睇緊台手機揼落咗你嘅面上邊，多謝無言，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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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無言送畀我禮物，非常之好。Hello，我平時都會聽一下歌瞓覺啦，但係最近心情唔係幾好，所以咧就好少聽啦。男生染咩頭髮比較好睇啊？其實我非常之推薦男生染嘅個頭髮係咩顏色咧？就係你哋應該食過火龍果，所以我推薦你哋染一個火龍果嘅顏色。男仔嘅話，點染火龍果嘅顏色都係靚仔嘅，因為第一點，就算喺你喺一群男生之中，我第一眼我就會認出你。點解咧？因為係非常之靚仔。唔係，你係非常之顯眼，喺人群入邊，我第一眼就見到你。因為咩原因啊？因為你嘅頭頂有紅色嘅火龍果啊，大佬！哇！如果女生睇到之後，第一眼放晒青光，佢會對住你笑添啊！所以你哋記得染紅火龍果顏色，比較啱你哋呢啲靚仔，知道未啊？多謝關注，歡迎你哋，多謝關注。只要你染咗呢個色嘅頭髮，你行出街啲人全部都回頭率非常之高，所以你哋鍾意染咩顏色？打喺我評論區度睇下。波板糖笑，呢粉色都可以，就係嘛，粉色仲有火龍果色係非常之好睇嘅。染粉紅色嘅頭髮剪咩髮型？呢邊建議你非常多髮型，但係佢哋都太大眾啦，嗰啲咁嘅美式頭髮，仲有啲捲頭髮嘅。呢邊我建議你直接唔使跟住，你要做最小眾嘅，因為最小眾嗰啲髮型都係非常之高冷，然之後非常之獨特。所以你染咗粉紅色嗰隻火龍果色嗰個頭髮之後，你剪咩髮型咧？我非常之推薦你剪嗰一個冬菇頭，因為你剪咗冬菇頭加埋呢個髮色係非常之惹人鍾意嘅。我可能你剪咗呢個髮型之後，可能就會有好多女生鍾意你。你哋如果贊同我講呢個話，就打個1。有冇人送個小心心啊？贊同我呢句話，送個小心心畀我。
歡迎大家，歡迎大家，歡迎大家。唔係，係冬菇頭啊，冬菇頭。你哋男生應該剪少冬菇頭比較合適你哋。哇！多謝你送畀我嘅禮物。歡迎用戶，歡迎大家。反正我最近都唔開心，因為咧，我想買化妝品。最近，歡迎大家，多謝威威嘅點讚，多謝用戶，歡迎你哋到我嘅直播間。冬菇頭嘅話，頭髮要打薄嗎？要，越薄越好。係。跳隻舞睇下 ，no， 我只識跳收細舞，你哋肯定會笑我嘅。你哋送個熱氣球畀我，我立即同你哋跳一個手勢舞。你依家一頭白色頭髮啊？可能你係因為冇將頭髮染黑啊，一頭白髮啊。櫻花、小醉鼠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，你哋聽日去剪下，可以冇問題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快啲啦，咁我跳畀你睇啦，但係你要送畀我熱氣球喎。太尷尬啦！我覺得跳舞依家我準備跳舞畀你哋睇，你哋睇咗肯定會失望嘅。手勢舞唔睇，好啦，咁我唔跳畀你睇啦，因為我準備落播啦，因為我本身都唔係幾識跳舞嘅。多謝你哋。Hello，我係一個非常之被動嘅女生，對於跳舞嚟講嘅話係非常非常之難㗎。歡迎大家。No，我唔識啊。我唔識，所以就會好尷尬。No，我跳得唔好睇嘅，真係㗎。我寧願唔要禮物，因為我真係跳得好唔自信，所以真係非常之抱歉。我好似你一個朋友啊，咁就肯定唔似啦。如果都係你嘅朋友啦，你都同佢咁唔熟嘅話，呢一種根本都唔係朋友，OK 嗎？你哋唔會介意，我介意啊嘛。我受唔到啦。你哋唔介意，我非常之介意，歡迎大家，因為太難睇啦。等下，我肯定唔跳㗎啦。唔得。唔得，因為太難睇啦。豬跳都得，我跳都唔得，係因為唔跳拉入黑名單，咁你咪拉咯，我冇所謂㗎，因為我真係跳得非常之唔好。多謝你哋嘅點讚。Hello，梁總，你哋好。多謝星期八嘅加入粉絲團，但我真係唔想跳啊，因為我覺得我跳得唔好睇。星期八就結婚，你好。多謝你嘅點讚，多謝你支持我。因為我唔鍾意跳舞，所以大家
冇強迫我啦，我跳得太難睇啦。多謝你嘅道理。多跳慢慢就好啦，但係我唔係好習慣。確實唔係幾鍾意跳舞。可能好多女仔都跳得好好睇，但係我就算啦。多謝你哋安慰我，但係我都係一個非常之有自知之明嘅人。想睇跳舞嘅打個一，想睇主播流淚嘅流眼淚送咩禮物啊？想睇我流眼淚送咩禮物？送一個飛機畀我，我立即哭畀你睇。我確實放唔開啊，所以我就唔會跳。太傻啦，我覺得咁樣。多謝大家。多謝你哋。No， 唔好，no no no no， 真係跳得唔好啊，又唔好睇。瞓覺卸妝嗎？肯定卸啦，你咪傻㗎！而且我卸妝卸得好快，因為我化呢個妝我先化咗5分鐘都唔使，唰搞掂。因為我跳得唔好睇啊。因為我化呢個妝都唔好，就係好快化完。OK 啦，因為你哋幾個人都唔講嘢啦，然之後我又唔識跳舞，我覺得我要你哋覺得好睇，我唔覺得好睇嘅，所以我覺得我準備要落播啦。真嘅，我準備要落播啦，因為多謝心動咗，唔該晒。你哋覺得好睇我都知道，但係呢條粉腸仲未瞓覺，未瞓覺啊，準備瞓覺啦，準備。你哋睇又唔係我睇，咁我都睇得到㗎，我覺得好尷尬啊嘛。我知道，但係我真係唔得，拜託。油麥菜唔去啊！尚且大排檔，我仲加冇可能啦，因為我都唔飲嘅。你講呢啲係咪廢話嚟㗎？今晚點樣捱？多謝你哋嘅關注，多謝。咁我準備要落播啦，你哋可以同我講晚安啦。No， 我唔鍾意，因為唔合適，唔鍾意吧，因為好容易就係我飲咗之後會頭暈，可能係因為未夠飲得唔夠多啊，佢哋話唔夠熟練啊，意思就係知道未？因為唔夠熟練，所以就會頭暈，知道嗎？哇塞！多謝送畀我嘅禮物，多謝你，多謝。你哋快啲講嘢啦！你哋快啲講嘢啦！又話同我講晚安，多謝你點讚，多謝你。
歡迎招財進寶，歡迎大家。用戶926你哋好，416你哋好，02你哋好。Hello KD，你好啊。多謝你嘅點讚，我可以唱歌畀你哋聽。你哋有冇想聽嘅歌？可以打喺我評論區度。多謝 MAR 你哋好。成功節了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歡迎你哋。天啊！我咩意思啊？大哥啊，冇問題。多謝多謝。接乜嘢啊？我都唔知你喺度講咩奇奇怪怪嘅嗰隻樂園。我覺得你好恐怖啊！你想做乜嘢？我想唱歌咯。但係冇人追我嘅，仲話排到發覺。好啦，呢個過客仲有你哋，我應該準備落播啦。唱歌，你送墨鏡畀我，立即唱一首畀你聽，馬上。Hello VANQ。Hello。歡迎星辰，歡迎你哋。好奇怪啊！未20個粉絲有咩用？冇用啊嘛！我只得嗰幾個粉絲，仲梗冇用啦。多謝你哋。Hello。OK，咁我要落播啦，拜拜。拜拜，你哋同我打晚安啦。打晚安喺我評論區度同你哋講晚安，拜拜。拜拜，今日多謝過客，仲有嗰個一直睇我嘅小火雞，仲有暖洋洋，仲有流，仲有嗰個大你好，CK 你好，最美老鄉你好，拜拜。你哋都唔講嘢啦，嗰隻過客都唔講嘢啦，係咪拜拜都唔想同我講啊？拜拜。SING 你好，快點走，好吧。拜拜。OK，我關啦。